啱啱大家畢業出嚟第一份工係咯。係啊，但係好難得喎，你哋 keep 到喎，正啊！係因為嗰班人而家都做 keep 住，會嘅講呢啲嘢就有機會。我覺得好好，佢係可能都冇乜點練㗎啦，已經，只不過係 Facebook 大家拉下大家啲嘢啊咁樣嘅咋練。WhatsApp 都冇傾嘅，但係你哋係仲可以咁 friend，仲可以約埋出嚟咁正。好難得，真係好難得。通常都有一個係靈魂。哦。你見到平時係好多嘢講係係啊係啊係啊。同一個 leader 咁樣，係啊，通常係要有一個人係負責約㗎嘛。搞活動啊，打嘢啊，其實係咯。好嘅，就係佢啦。係啊，你係媽咪嗰邊咯。咁你呢班有冇女仔啊？即係全部都係第一份工。